放題店可以食到咁新鮮嘅潮州花蟹，仲有咁大塊花膠，最後季節限定嘅大閘蟹。繼續睇落去。今日又嚟食放題，咁呢間最特別嘅地方主打都係食日本嘢同埋海鮮，200零蚊就有啦。但係如果你想食埋龍蝦伊麵、一個公蟹、一啲拖羅，就加多90蚊，都係300零蚊左右。咁我會拍俾大家睇有啲乜嘢食。先拍啲例牌嘢俾大家睇，有少少海鮮、嘢飲，有啤酒汽水，入到嚟人都多嘅。不過呢間放題店主打都係呢啲靚海鮮。呢個潮州花蟹有啲地方要賣成千幾千蚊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魚生。因為太多選擇，所以我會 highlight 3個我自己覺得唔錯嘅食物俾大家。第一個藍鰭赤身，呢個係藍鰭吞拿魚，其實佢仲有拖羅嘅。第二個我就介紹龍蝦伊麵，純粹係個人中意龍蝦味道沾染咗落條麵度。第三個個人推介就係呢塊花膠，超級大塊。我想講唔係我嚟食先會啲嘢咁豐富，基本上你見到一車一車都推去俾唔同嘅座位。太多朋友成日問幾錢，今次影埋個 menu 俾大家，我哋就要咗 B 餐，B 餐就會送多每人一隻大閘蟹。雖然4個，但係我哋食唔晒，所以就係要咗3隻。食到超飽，海鮮都夠新鮮，同埋真係好多選擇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拜拜。